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我係 Miss Carol，一個香港幼稚園嘅英文老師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我嘅一個小發現喎。喺我之前嘅影片都知道元音係 vowel，你哋知唔知道我哋嘅中文，無論係廣東話或者係普通話，大部分嘅字都係以元音 vowel 收尾㗎。但係英文就完全唔同喎。英文好多字都係輔音 consonant 收尾嘅喎，所以咧我哋講廣東話聲音好響亮噶。舉幾個例子啦，媽係咪我嘅口開得好大，擘得好大啊？因為元音咧係擘大口噶嘛。媽媽啊音去收尾，書包書冇閂埋嘅喎。飛係咪都係擘大口噶？普通話都一樣喎。媽媽、書包、飛，英文就用 consonant 輔音收尾，發出聲音嗰啲氣流啊，係會俾我哋閂埋口、牙齒、舌頭阻住嗰啲氣流，啲聲音咧係冇咁響嘅。我舉例 map、book，我哋讀 map 嘅時候，嘴唇會閂埋 map。我哋以後教小朋友英文嘅時候，要多啲留意我哋有冇合埋個口去收尾，咁樣講英文就會地道啲啦，就唔會太過 Chinglish。希望今次呢條短片對大家有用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